清明時節雨紛紛，清明節大家有冇探望先人嘅習慣呢？為大家介紹清明四寶。寶咩啫寶？明知我唔帶遮出街噶。嘈咩嘈？仲細過我碌手臂，先得70 gram，幫你袋埋咯。你試下啦，又易開又易閂，日本牌子，仲要碳纖做，最緊要收得埋，夠晒細碌啊嘛。呢把咁差麻煩要手開。早講啊嘛，呢個咪有個掣咯，你自己試下撳啦，一個掣撳落去就打開噶啦，入邊有晒碳纖做嘅彈弓 system， 放風好勁噶，你坐下佢啦，一撳個掣就閂噶啦。縮骨遮呢啲嘢我唔用噶，你自己用啦。BB，你試下呢把啦，呢把碳纖夠硬夠直噶。哇衰鬼，真係全碳纖喎，一摸就知得個170零 gram 啦。睇佢啲手工，我肯定佢係架仔嘢。你明知我路海型最中意儲 gear 噶啦。BB 啊，你試下呢個 HMG 啦，男人名牌啊，好快賣晒噶啦。我估計全香港應該都係得幾把嘅啫。講得過嚟，仲要透風，加埋一個抗反遮。你望下條碳纖，我一望就知係美國嘢嚟噶啦。海綿手握位，再加埋條橙色嘅橡筋，就係 HMG 嘅 signature。我稱一稱，我就知佢200 gram 都冇啊。咁多色咁多款，唔好煩，唔好揀，同我包起晒佢俾姨媽姑姐、三姑六婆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